自己身體先得噶。即係雖然咁，你有冇了解清楚咧？係你老公勾引佢啊，定係佢勾引你老公噶？係佢勾引我老公㗎，你又知？因為我見到嗰啲相片啊，嗰啲咁個通話記錄啊，嗰啲咁個。咁你老公話咁你有冇證據先？你真係咁樣覺得？咁你老公就有冇問題？你覺得你老公有冇問題？我老公平時咧喺屋企都冇問題㗎，因為佢平時返到屋企咧做下家務啊，對屋企啲小朋友啊都好體貼，好細心㗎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，完全就係嗰個女人問題，你老公就係冇個問題。係。咁你老公冇問題嘅，點解受人哋勾咧？我問你。可能平時我即係生活上嗰啲事情咯，因為生咗小朋友之後，一直都冇俾佢掂過咯。你唔俾佢掂嘅嚇？因為自己生咗小朋友之後，就對呢啲咁嘅方面都冇咩興趣啦。多謝一直等你，冇咩興趣你就唔能夠俾佢搞噶咯喎。係啊。咁你有咩好講啫？咁你唔俾人哋騙，你又唔俾人哋氹，你生咗小朋友就冇俾佢掂過。係啊，因為我好攰，因為帶住嗰啲小朋友真係好攰，又要做家務，又要去上班，好攰。哦，所以你就冇心去做呢啲嘢。係啊係啊。你幾多歲生完小朋友啊？我想問你。我30幾歲，30歲左右啦。你30歲左右，我想問下你，你今年幾歲啊？我今年40幾啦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40幾歲，你10幾年你冇俾你老公搞過？係啊，真係生活上嗰啲咁個壓力啊，啲咁個好攰，搞到我。咁你話咁你覺得你自己有冇問題啊？呢方面嘅話咧，自己諗就多少有啲問題啦。咁你都知道多少有啲問題嘅，咁你又怪唔得你老公㗎喎。係啊，因為我都好怕再生細蚊仔嘛，因為壓力太大啦嘛。你生細蚊仔嘅話，你唔生細蚊仔，我哋可以買個氣球噶嘛，姐姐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自己覺得咧，一日曾經都用過嗰啲咁個氣球，但係咧戴得好唔舒服噶話。呢個姐姐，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啊你？即係我就想話，叫你幫我解決下呢啲問題咯，因為解決咩問題啊？因為我自己同個小三我都唔知道點樣去解決。點樣去解決啊？係啊。點樣唔知道點樣解決啊？吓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叫我去聯繫個小三定係點樣啊？係啊，幫我聯繫小三，因為我今晚就同佢講咗，一定要喺呢度講清楚。唔係，仲要一定要喺呢度講清楚啊？係啊。咁佢要唔要連上嚟啊？等下你嗰個靚女啊，我嗰個小三啊。係啊，我就想你幫我連佢上嚟啦，因為我今晚同佢講咗，我話叫佢今晚上嚟，同佢講清楚。哦，呢個姐姐，你可唔可以有素質啲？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呢個咩字啊？阿姐姐有素質啲得唔得？如果你冇素質嘅，我唔連你上嚟嘅喎。因為我真係而家一把火噶啦，已經。嗱，你唔能夠講呢個字，個 A 嗰個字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好。咁你叫佢連先得噶，我唔打過去嘥我啲電話費啊！連唔連啊？因為我同佢講咗，佢應該今晚都會上嚟嘅。但係我唔見喎，大佬。你生小朋友之後都冇俾你老公掂，咁你老公肚餓點辦咧？咁點解生咗細蚊仔仲要俾佢掂咧？點解？呢啲係正常嘅生活嚟㗎。唔可能啊！阿姐姐你唔可能好似阿 Sam 哥哋話事梗揾阿五姑娘個次次都。呢啲都係各人所好啫，係咪先？唔係個人所好啊，姐姐呢啲係正常嘅生活嚟㗎。姐姐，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就唔係正常嘅生活咯。我知道有啲。
啲人啊，我話俾你聽，有啲人一生完小朋友就冇噶啦。咁但係冇你冇，我唔話你，因為可能你心理上嘅問題或者。我唔知啦嗬，咁即係我意思講，你老公肚餓噶嘛，餓起上嚟嗰時冇理由揾五姑娘喎，次次，所以你頭先你話你老公冇問題，我覺得你老公有問題，問題喺邊度嚟咧？咁佢肚餓啦，咁冇理由次次揾五姑娘㗎，係咪姐姐？所以我覺得唔係你老公問題，又唔係嗰個女嘅問題，你好大問題咯，姐姐，咁樣唔得喎，姐姐，姐姐，係你好。你覺得你咁樣啱唔啱先？你又唔俾你老公出去揾女人，但係你又唔俾飽飯個老公食，咁點辦啊？咁好多人都生完細蚊仔都係分床瞓啦，嗰啲人又點樣咧？嗰啲人係點樣嗱？姐姐我話俾你聽啊，嗰啲人分床瞓嗱，話俾你聽啊嚇。當佢需要嗰陣時咧，咁佢就會過嚟噶啦，噓下咁就兩個會走埋一齊噶啦。好啦。食完飯啦，咁兩個分翻開瞓咯。但係你話一啲都唔掂，唔俾老公掂唔得喎，姐姐，你咁樣落去唔得噶。而家大家都幾廿歲啦，係咪先？成40幾歲人啦，咁肯定。阿姐姐，我60歲，我都姐姐，阿小燕都知我60歲，我60歲同我都想啦。嗰啲人正常㗎，姐姐嗱，我係過來人，其實我想為你好啫，我想你夫妻幸福啫，生活，即係呢啲唔得嘅，姐姐，你咁樣唔得嘅，姐姐。阿小燕姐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上嗰個小三條先啊？嗰個我咁講啊，姐姐咁樣講啊，姐姐唔可以咁講㗎。你有冇搞錯？我2+1好過姐姐，你講2+1啦，姐姐，唔好講個字啊！小燕俾人封號㗎，好慘㗎，小燕。唔係呢個姐姐。小燕，我頂唔順啊！佢又唔俾人哋，佢又唔俾佢老公出去，又唔俾老公食。我真係死火！你阿姐姐啊，你係叫咗佢連㗎係咪啊？喂。你講。個人咧就叫做陳月蓮㗎。唔好講人個名啦，小燕唔好叫佢講人個名啦。可唔可以唔講佢名啊？嚇？好啊，你幫我連到上嚟先啦，因為我真係想你幫我主持下公道咧。主持下公道啊？係啊。你等等我啊，冇人唔威喎。姐姐，嗱，我姐姐我想同你講，而家叫咗佢上嚟，咁啊，我哋叫佢同你老公分開。當佢分開咗之後，你老公又會刺痛我。咁你老公又出去噶咯喎，可能又有小四噶咯喎，咁你點辦啊？咁佢點解出去啊？咁有時候咧，兩公婆之間係咪唔啱講到啱先？係啊，而家你老公話我肚餓，我唔揾阿小三，唔揾五姑娘，我就要揾你老婆。咁你可唔可以滿足你老公先？咁如果係佢同我講嘅話，我肯定可以㗎，係咪先？但係佢一直都係好乖噶嘛，咁佢唔同我講出去，咁我點解決先？係咪先？咁你主動啲話俾老公聽，主動啲俾老公得唔得？即係你唔好哇成10年喎，你話，即係我覺得。喂？嚇？喂？係你好啊，你係邊位啊？我係月蓮啊。你係蓮姐係咪？係啊，你好啊，小蓮姐姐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上邊咧有個姐姐咧，佢話你勾引佢老公，咁係咪咧？唔係，即係佢老公嚟幫我嚟我屋企收嘢，然後佢就大聲啲啊！姐姐好似好細聲啊，小燕佢好尷尬啊！你講啊，小燕姐姐你好啊，即係阿英咧，你可唔可以放過咧？我冇揾你老公啊，係你老公揾我噶。咁點解揾到你咧？出邊大把女人，點解揾到你嘅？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啦，點解佢揾到佢？佢哋佢係夾嘴型咯，嘴型夾咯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你話蓮姐，你出聲啊，蓮姐。係咪因為你夠姣，所以先揾到你？阿英啊，其實即係你係
即係殘雞鷹咁嘅係人如其名，係你老公揾我先啊，唔係我都怕我老公知道，我唔想鬼迷先至中意咗你老公，同你老公發生關係，我都好後悔啊！我老公而家喺外國打工，話佢又話佢對我有好感，係乜嘢都係佢主動嘅。我第一次都係佢主動嘅咯，我唔係我勾引佢，係佢勾引我啊！我都係受害者，係佢主動揾我噶。咁人哋揾你，你就乜嘢噶啦？佢故意喺佢話我即係話我屋企空調壞咗，佢故意上嚟毀人我。啊？咁你空調壞咗，又唔見我個空調壞，係咪先咯？點解又唔見人哋個空調壞，係偏偏你個空調壞咗？咁我都好難受㗎，我好耐都冇碰過男人，佢有摸我控制唔到，係佢自己話玩下㗎咋，玩下玩大咗啊嘛。你依家都成40幾歲人啦，仲去勾引我老公，你係咪生人㗎？你去到公園大把人擘開俾大把男人啦，點解一定要揾我老公啫？我都唔想㗎，所以我咪心喐咗，我唔想玩，我就係想喺度玩下，佢就趁唔注意搞咗入去，我都好後悔啊！佢都跟我道咗歉啊！後尾佢又同我講咗好多，話你生完小朋友，一直都冇同佢即係都冇生活即係都冇樣咁樣搞過。佢話對我有感覺，所以佢做過一次就忘記唔到我，所以我咪覺得好痛苦啊！佢話佢好痛苦啊！佢仲話你就笑嘅姐姐。佢唔係笑佢仲話佢知道我對佢有感覺，當時我就心軟，同佢保持聯繫啦。後尾我哋慢慢產生咗感情。咁你有咩好講啊，姐姐？咁即係你即係意思話係我個問題咯喎？姐姐啊，你覺得咧仲好好笑係咪啊？你哋咁樣嘅經歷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咁樣噶，阿英你聽我講好冇？我都好後悔啊！我睇到呢個記錄係你老公每個月8000蚊嘅工資全部都俾晒你，佢平時留300蚊，咁我每個月都俾咗2000蚊俾佢，你生日嗰啲嚟佢想買手機俾你，平時你都冇俾錢佢，佢點有錢買手機俾你啊？嗰台手機係我出錢俾你㗎。咁平時家庭開支唔使嘅咩？佢8000蚊啊，我幾個小朋友。俾300蚊佢，咁我平時家姐都要好多錢噶嘛，咁你而家咪，咁你而家咪賤咯，自己有老公仲勾引我老公，仲去勾引佢。唉，我冇啊，係佢自己話覺得真係好難啊，我都知道，我好羨慕你，你睇你自己上班，佢又上班啦喎，咁佢翻到屋企話全部家務都係佢做晒。你淨係扣晒佢啲生活費，就唔願意同佢同房。上班唔使做嘢噶嗎？點解話佢做晒，我冇做嘢啊？我仲要抄新聞仔，仲要上班添喎。佢上個班就唔使翻。